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放無風沙。萬希，邊個叫你就咁入嚟㗎？冇漫天嘅通傳，任何人唔可以就咁行入嚟嘅。佢哋冇講啲規矩俾你聽咩？大哥，大嫂佢唔知喜歡一個人食早飯，所以佢想入嚟。我唔使同我講説話。葉萬希，你呢個屋企太多規矩，你又當我計明鳳有小姐脾氣受唔到呢啲規矩，亦都唔想去受。既然我冇本事去聽呢啲規矩，我估我唔係你想要嘅女人，你不如休咗我。你點可以同大哥講埋晒啲咁嘅嘢㗎？你叫大哥休咗，你對你嚟講一啲好處冇㗎。就算我俾人笑，俾屋企嫌棄，都至少有自由，有翻做人自尊。漫天，帶佢出去食早飯。葉萬希，你係咪聾㗎？你究竟聽到我講乜嘢啊？你嫁得俾我葉漫希，你嘅生同死都係由我決定。你唔好以為不知廉恥，一個丈夫休咗你，就喺度好忍讓、好委屈。我要留你，我要休你，呢啲通通都係我葉漫希嘅決定。同我出去！大嫂，真係唔好再嘈啦，我哋出去先啦。葉萬希，你今日唔俾我走，你一定會後悔。你記住我計明鳳呢句説話。慢慢食啦，唔做得食得咁急㗎。朗月啊，你啲麵轉咗功夫嚟煮咩？風味確係唔同咗喎。關少奶咩事啫？今日啲麵啊係有春芬煮㗎。哈，春芬個女仔都幾好，聽教聽話，手腳勤快，廚房嘅手勢仲好純熟添喎。有陣時啊，連我都要向佢學下嘢啊，係唔係啊，少奶？反正而家屋企多咗個人喺度，咁又有啲功夫就互相幫忙，互相分擔下啦。咁啦，朗月，以後就等春芬、羅田幫你送飯俾東陽，咁你咪唔使走上走落咁辛苦咯。婆婆唔使啊，呢啲功夫我自己做一樣啫。我明白你點諗嘅，霎時間自己丈夫身邊多咗個女人服侍，個心啊固然唔舒服噶啦。但係你都要為婆婆打算㗎，春芬遲早都會嫁入我哋宋家，遲早都係一家人，你都要俾多啲機會佢哋相處，互相了解下㗎。你明白我用意㗎？我明白啊，婆婆，但我只係怕東陽佢未必高興讓春芬送飯落田啫。少奶下下都要少爺自己識去諗嘅，就唔使當家成日為佢打算啦。咧就講話落田啫嘛，莫講話佢係宋家嘅長房啊，連宋家嘅子侄啊都唔使自己親自落田做嘢咁委屈。係啊，少爺唔怕人笑，自己攞苦離身。算啦，總之啲男人嘅事咧，總係要我哋啲女人為佢打算，為佢上心㗎啦。呢啲功夫你要識做，亦要願意去做，知道嗎？係嘅，婆婆。
食飯啊！辛苦你啦。婆婆話以後叫春芬送飯樂田嚟俾你，所以叫我多帶佢行幾趟，而家認路喎。係咪發生咗咩事？食飯先啦。二娘又打咩主意啊？佢分明就係監視我。算啦，佢幫你娶個人翻嚟，無非係想咁啫。我斟杯茶俾你啊！起身嘅，你都一樣啫。以後呢啲粗重嘢等我做咪得咯，你咪唔使咁早起身咯。等我嚟啦，咁多年嚟我都係咁做噶啦。呢家人啲早點中意食啲乜嘢，我最清楚噶啦。等我，你喺度盞咗再做嘢啫。啲餃子包唔似遲咗時間，婆婆一見我就會唔高興噶啦。你等我翻出去做嘢啦。朗月，係啊，我咪瞓到唔知時候。冇喐啦，頭先你喺廚房暈咗。我冇事啊，我要去煮飯，我要去煮飯。唔好去啦。哦。嚟坐低。早兩日我見到你面色唔好，已經問過你㗎啦。你做咩有嘢屈住唔同我講啫？喺呢個家裏邊，只有我可以同你講到真心話，唔通調翻轉頭就會唔同咩？嗰啲功夫你唔好理啦，飲咗碗藥，好咁休息啦。睇熱。點解你要咁對我啊？點解啊？你睇一睇冇問題嘅，喺度簽個名啊！呢度係半年嚟嘅4戶人家嘅田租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田契，呢啲錢你點收過咧？辛苦晒十一叔。我唔辛苦，份內事啫。咁我走先咯喎。
反正你阿爹將10幾畝田租咗出去，你不如跌埋心水收租，唔使下自己落田啦。我哋姓宋嘅仲唔夠多二世祖，仲想加埋我呢個。咁好啊，你得閒嘅就幫我落田，最多收成嘅時候，我俾翻1擔玉米你做工錢。驚你啊！走啊！你做唔起身，老師根本就冇意思要重罰你嘅。你咁做何必咧？東曉，孔老師，東陽少爺，你嚟咗就最好啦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佢惹咗麻煩？老師你要罰佢跪祠堂啊？東曉今朝喺書館同其他書友發生爭執，佢仲出手打人添。咁我咪罰佢跪祠堂伴奏咯。點知佢跪到而家都唔肯起身，同我鬥氣啊！東曉，君子動口不動手，孔老師已經罰過你都算啦，你仲唔起身？係我自己跪咗先，唔係俾人罰。我中意跪到幾時就幾時。你有錯在先仲唔認？東陽少爺，其實我都有啲疏忽嘅。頭先我問過其他學生，先至知道東曉之所以出手打人咧，係因為對方喺書館裏邊玩陀螺，所以成件事咧唔能夠怪得阿東曉一個人嘅。倔強硬頸，好勝好勇，睇嚟你呢個細佬嘅性格似李二娘多過似你阿爹喎。我知，可能正因為佢唔似阿爹，所以喺宋家裏邊，佢先係最有希望嘅一個。就算再本事，都得個7歲啫。而家唯一可令宋家自強不息嘅，都只有你一個。我冇話要推卸呢個責任，不過可能我真係少同東曉相處，唔知佢已經咁懂事。其實唔好計較佢係二娘生嘅，大家都係長房兄弟。如果日後由佢哋做當家，大家都可以放心。有陣時我諗到呢點，就會覺得今時今日就要同二娘爭嘅，係庸人自擾嘅一場玩笑。家鋪唔會做你生意㗎，過住啦！我人開水井喎，乜你爹開個井仲會有水出咩啊？喂喂！啊！你又係都想入去，我係都想睇下你個樣。做咩？呢度幾時輪到你啲女人化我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啲屋企人係咩種啊？你就係啲咩人啊？走啦！嚴家鋪唔會做你生意㗎，歡迎你啊！不如我哋去飲茶啊！飲啊飲啊！叔啊，你開井咁辛苦，得一個女幫手，咁點得㗎？一定要有人繼後香燈㗎。你唔使再講啦，咁傷陰德嘅事我冇做嘅。邊會傷陰德啊？佢哋個個都係孤兒嚟㗎。積福啊，大叔，我嗰度有幾個細路好精乖㗎，又聽話喎，不如一齊睇下，去睇下啦。你走啊！你唔使再講啊！我唔會買啦，走啦，走啊！咁傷陰德，遲早俾天收嘅。鬼豬婆嚟㗎！我買到火藥啊！阿老爹，係咪要買火藥啊？你係？我煙花店嘅長工叫小高，頭先喺山下面，我檢嘅姑娘係把姓宋嘅子弟嚟欺負，阻止佢賣火藥，俾姓宋嘅大少爺知道咗，佢特登叫我嚟帶啲火藥向你賠罪。咁多謝你老闆先，無功不受祿啊！老爹，叫我馬大叔得㗎啦。馬大叔，佢喺度開井啊？但係其他人呢？冇人幫你手咩？呢口井係我自己要開嘅。所以我冇錢請人幫手啊！點解？呢口井我開咗1個月，請我開井嘅老闆，佢覺得呢口井係死井，點都唔會有水嘅。但係我知
呢口井再開落去一定會有水。大叔諗住自己一個繼續喺度開井。阿爹話點都要爭翻呢口氣啊！但我哋已經留喺度10日，到而家都仲未有水。水源俾塊大石擋住，可惜呢塊大石太大太硬，所以就用啲火藥去炸開個大石。呢個係唯一嘅方法。依家終於有咗火藥，我要準備火藥炸石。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我叫小琴泡壺茶俾你飲。白大叔啊，不如我幫你手。等我聽日落山，再攞多啲火藥上嚟。呢塊石比我想象中更大更硬，我都唔知道要幾多火藥先炸得開。但係大叔唔係講過想爭翻口氣嘅咩？開到呢個井，你就可以喺嗰啲之前睇唔起你嘅人面前再吐口怨氣。呢口井有水，我好肯定。既然自己覺得係啱嘅，又何須要旁人去嚟肯定呢？其實開呢口井仲有其他辦法嘅。咩辦法？只要清楚知道地下呢塊大石嘅位置，就響石與石之間揾條夾縫兜路開井。咁點解唔做？唉，我老啦，行唔到咁遠啦，等唔到咁耐。況且呢個世界有邊個知道聽日可以發生咩事？放手一搏，未必唔係一件好事。炸石開井未必行唔通，兜路開井亦未必一定有水。馬大叔啊，如果你可以再揀個，你仲會唔會揀用火藥開井？會，因為我可以留翻啲時間照顧我個女。我剩翻呢個女，我一定要好好照顧佢。其他事對我嚟講已經唔重要㗎啦。馬大叔啊，你跟住打算點啊？四海為家，邊度有人要開井就去邊度。有冇諗過離開嚴家鋪，或者其他地方有更加好嘅機會咧？唉，好事不出門，壞事傳千里。到處揚梅一樣花，有人嘅地方就有是非有閒話，可以避到去邊？但係去一笪冇人識嘅地方，咁就起碼可以重新嚟過。有啲人會選擇用時間去忘記創傷，但有啲人就比時間傷得更加重。馬大叔，我相信你個女佢泉下有知，都唔希望見到你咁樣受苦。
籠入邊啲嘢啊？係㗎，係桂蘭姨俾我食㗎。係啊，曉公話肚餓，係我俾佢食嘅，有乜問題啊？但係嗰啲包點咧係攞俾東陽少爺㗎。有乜所謂啫？你拎咗咁多日啦，佢一餐都冇食過啊！佢寧願拎幾條粟米又當飯餐，都唔食你嗰啲啊！好心你又唔好白費心機啦。等我教聲你啊，與其做埋晒啲無謂嘢嘅，倒不如幫我一陣間湊下曉官放學，咁都算為宋家做翻少少嘢啊！曉官，我哋翻學啦。係你？我一直揾緊你啊！唔好啊！你唔認得我啦？2年前喺山下面你幫過我嘅咧，當時我就係全身血肉模糊㗎。你係宋東升，我知你係邊個。東陽咧，你喺我哋屋企塊田度做咩啊？你屋企塊田？你就東陽新娶翻嚟嗰個家春芬？我問你東陽喺邊啊？你對佢做咗啲咩嚟啊？喂，佢冇同你講過，佢個身邊有個損友，嗰個叫宋東升咩？嗰個就係我啦。你放心啦，佢係我好兄弟，我唔會呃佢嘅。反而我應該同你講聲多謝係真係估唔到咁快同你見翻面啦。你唔使同我講多謝啊！上次件事我咩都唔記得晒㗎啦。既然你唔問，都知我叫宋東升，咁你應該知道我哋之前嗰頭婚事嘅。你嬲我，我明白㗎，我只係想同你講聲多謝啫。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一廂情願。不過我諗而家我唔係應該講多謝，我應該講對唔住。唔使同我講咩多謝咩對唔住啊，唔使啊！上次你已經害到我一次嫁唔出㗎啦，我唔想再同你啲人有咩瓜葛。雖然我未拜堂，但我都係東陽嘅妻子，我唔想俾人講閒話啊。仲有啊，上次我救你嗰件事，我唔想俾人知道啊，就當我哋以前冇認識過啦，好唔好啊？個春芬今日又送飯樂田俾我咩？個樂月又係嘅，明知我今日約咗人傾田租嘅事，就冇叫佢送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幫我應酬佢，邊關事咧？係我自己無聊，過你塊田嗰度玩啫嘛。不過係咧，嗰個叫春芬嘅，你叫暫時幫你屋企打理家頭細務咁話咯。當初你教我話佢守孝，的確可以避得一時。但月娘好似作對咁，要留佢喺度，嗰個桂蘭仲唔乘機恃老賣老，使佢做嘢咩？好老師，你係劉松啊？係啊。咁啊，曉官做一祠堂啊，嗬？阿宋東橋頭先好似唔多覺喎。嚇？哦。其實你屋企咁多人幫手啦，嗰個叫春芬嘅留喺你屋企，極其量咪幫下手，湊下你細佬。李娘又係嘅。硬留佢喺度嘅話，咪盞外眼。東曉啊，不嬲都係桂蘭管接管送嘅，邊使春芬湊啫？二娘要春芬送飯落田，我覺得佢係想監視我啫。
會咁㗎？佢唔係喺祠堂上緊課嘅咩？桂林冇去接佢咩？大家冷靜啲先，會唔會喺第度玩啊？我唔知道啊，婆婆淨係叫我話俾你知，叫你即刻翻去啊。佢咪即刻走啊！我有啲嚟揾你。東升大哥啊，婆婆話都想叫埋你同我哋一齊翻去咁話喎。東曉咧，順哥有冇四圍去揾過啊？佢咪即係睇下玩陀螺啫。東曉份人咧，始終你細個，中唔中意玩陀螺，一係打算盤，你都仲使嚟問我嘅？我知道佢一放學就會翻嚟讀書計數啊，但係你接佢放學咁，你唔知佢咗邊嘅咩？今日係阿春芬接阿東曉放學㗎。咁春芬咧？頭先婆婆叫我揾你嗰陣時，就喺度問緊春芬到底今日發生咩事咯。咁二娘去咗邊啊？拎起支藤條啊都要力㗎，你都俾佢入去飲翻啖茶啊！東陽，二少爺，二少爺，仲唔去斟茶俾人？唔使啦。家慶同我班伙計話聽到你個個周圍喺度揾緊東曉，所以我特登趕過嚟睇下，係咪真係出咗咩事啊？二少爺有心啦。二娘，細路仔邊一個唔通山跑？婆婆。當家。順安佢哋人粗聲大先會驚動二少爺。二少爺你擔心？宋當家，其實你我倆做同村呢個山頭過百年，基本上只要能夠互相幫忙嘅，應該無分彼此。當家亦都無需懷疑會欠啲咩人情。我只怕入黑之後，外邊咁多山豬野狗，咩事都會發生。東陽叫五叔集齊子侄，同埋二少爺啲人分頭去揾。翻啦。東升，麻煩你留一留。唔好茶水招呼，唔好見怪啊！怕有啲説話唔係私底下講，東升少爺你唔會聽過明白，所以先請你入嚟嘅啫。當家，我真係越聽越糊塗。東升，你見過世面嘅，到咗呢個地步啦，你就唔好欺負我呢個女子。當家不如開門見山啦。東曉，佢係自己走迷路，頂係俾人捉咗。東升，你點樣都應該有個睇法。當家懷疑我擄走東曉？我冇咁講過，我而家亦都冇證據。我只係怕有啲人以為東曉唔喺度，東升就可以順利做當家。呢啲人諗嘢未必係太簡單。當家，東曉係我哋宋家子侄，佢而家係咪有事？我同你哋一樣都係咁擔心㗎。如果你係要懷疑我，可以叫族人將我去法辦嘅，否則你不如出翻一分力，同我哋一齊揾東曉啦。你就正正以為我冇證據落你唔可？春芬把口唔會一世咁硬。春芬係你家媳婦，佢係失職失責，但同呢件事有咩關係咧？正如我頭先所講，我而家係冇證據，但唔代表呢一世都揾唔到。春芬究竟係與人同謀定係失責？我遲早會問個水落石出。你要懷疑我係一回事，但我同家春芬根本素未謀面。當家愛子心切，衝動做事，但都需要有個限度㗎。乜你唔記得咗啦？2年前你同家春芬有個婚約㗎。當年雪梅提親過文定，一切都係我爹嘅主意。莫講話人，我由始至終都未見過呢頭婚事，我根本從來冇接受過。既然我同家春芬根本就唔認識，點解當家仲要振振有詞，係當我哋兩個係同謀？係你將東曉唔見咗嘅事放我哋兩個身上至滿意啫。你同家春芬真係素未謀面？眼前呢一個人，識唔識佢？我從來都未見過呢個人。果然係心靈相通，講大話都係一樣嘅嚇。當家，范少識我兒子好喎。有人見到你哋喺東洋發田嗰度有傾有講，虧你哋兩個仲話唔識對方。春芬送飯俾東陽，先至遇上我㗎。我自己知道山上名氣差，係人哋口中嘅奸夫。我正正唔希望因為我同春芬有個一面之緣，就抹黑佢嘅清譽。所以我先會同你承認咁多事。況且東曉嘅失蹤根本同我冇關，就算你針對我嘅，都唔應該攞自己新抱嚟作戰。我呢個做婆婆嘅，人打都打咗啦，咁又點？我話俾你知，東曉係我條命根，邊個傷害東曉嘅，邊個我都唔會憐惜。相反，只要東曉佢平安無事，任何人做過嘅嘢，我都可以唔同你計較。婆婆，我哋唔係同黨嚟噶，我哋冇捉到曉官啊！我唔理你哋兩個係咩關係，我而家淨係知道你滿口大話，咁就已經唔使指我再聽你哋砌詞狡辯。我話俾你知，東曉翻唔到嚟嘅，我會將佢當作馬賊同謀，送去曹軍長嗰度等處決。
救唔救佢，你好自為之。婆婆，我無辜㗎，我冇捉到曉官啊！我去到祠堂已經唔見咗佢啦，冇啊！你唔好喊啦，只要我哋問心無愧，官府一定還我哋一個清白㗎。當初如果唔係救咗你，我唔會識到你，就唔會有咁嘅下場啊！點解次次都係你啊？點解啊？呢一切，今日佢哋無理取鬧啫嘛。咩無理取鬧啊？而家曉官真係唔見咗啊！如果唔係啊，我點會誤會我哋有關係啊？你唔好激動住啦，你等我一陣，我都有人嚟救你啊！你咁樣叫幫我咩？如果你真係幫我，你快啲揾翻曉官翻嚟啊！一定要救佢翻嚟啊！救佢啊！東陽，斬物溝嗰邊我好清楚，我帶班人去揾啦。唔使啦，有二少爺嘅人幫手，我哋人手足夠。做乜嘢啊？以良同你講過啲乜嘢？佢份人，你比我更加清楚。佢懷疑我乜嘢，你應該估到㗎。好啊，咁我問你，東陽係咪你綁咗佢？連你都咁睇我，我熟悉以良，我亦都好熟悉你。你嘅膽究竟有幾大？我從來都唔知。自從翻上山之後，我有冇為自己打算過啊？我做嘅所有嘢，全部都係為咗你啊！我就係知你為咗我先驚你為咗打擊義良，而東曉都唔會放過。我知我喺你眼中係恨鐵不成鋼，所以我而家懷疑你，我會高興咩？我知我自己喺好多人心目中係一個離經背道嘅人，但我最估唔到嘅，連你都咁估我。東升，我就要你老老實實答我一句，你冇？冇。有冇人啊？華大叔，我嚟係送翻袋錢俾你嘅。大叔點知我住響度㗎？我剛才係向藥店嘅大夫問宋東升間屋喺邊，佢話俾我知。你係點樣知道㗎？因為你最後電走係專登向照月光，而我個女小象，佢從小就喜歡睇月光。況且普通人點會無端端放低咁多錢俾我呢？我哋還翻啲錢俾你，唔係想話俾你知我有幾憎你，我只係想知我女生前會喜歡一個點嘅人。其實你同小姐嘅事，佢已經同我講過，佢亦都預咗會有咁嘅一日，但係佢話佢冇後悔過，所以佢都冇怪你，我亦都唔會怪你。你唔需要為我哋做任何嘅嘢，亦唔需要對自己歉疚。我曾經問過小翠你係咩人，係咪咁值得去咁為你？佢乜嘢都冇講，佢只係話你係個好人。我諗天都夜啦，打攪晒。白大叔，得啦，
既然小卓信你係好人，我亦都信你係好人。啲錢你自己好好鬥口佢，唔使送。難得呢位大爺有咁好嘅貨色賣俾我，仲有冇啊？只要係男仔咧，年紀越細，價錢越高㗎。你同我聽住啊！嚴家培嘅人唔見咗，唔會就咁就算嘅。你係聰明嘅，你即刻同我帶個手落離開。得啦，天一光我哋就走㗎啦。你放心啦，我保證嚴家鋪嘅人呢一世都揾唔翻啲細路啊！你得。咁夜仲想去邊啊？東家，點啊？係咪有東曉度消息啊？仲未啊？聽講宋東升俾嚴老闆捉咗去祠堂啊！睇嚟今次連嚴老闆都懷疑曉官嘅事係佢喺度搞鬼啊！早知你揾佢幫手，咪咩事都冇咯。佢呢啲咁嘅人，正一係出爐鐵，唔打唔會認嘅。睇怕曉官都好快就會救翻出嚟噶啦。準備接筆文，我要即刻寫幾隻字。呢個時候你仲寫信啊？點解你唔去睇下佢認唔認罪啫？你知乜嘢？嚴萬禧插手，東兒只會更加危險。我剛啱想請宋當家你過嚟，估唔到你嘅消息都知得幾快。嚴老闆，唔知你捉宋東升翻嚟係因咩原因呢？當然為咗當家你啦。今次聽漫天講話你家小少爺失咗蹤，所以今次我又有機會為你宋氏一族出點力，盡點心意。老闆係懷疑宋東升老雲勒索，所以迫於無奈，唯有嚴刑逼供，希望可以問得個明白啫。老闆，你講嘢神機妙算。婉兒東曉確實被老劫勒索，我家剛啱收到馬賊嘅信，正正要我交錢贖人。呢一封就係馬賊嘅勒索信，白紙黑字，確實係馬賊嘅勒索信。呢件事同宋東升無關，只係一場誤會。實在有勞老闆你替我家嘅瑣事操心，就請老闆你先放咗宋東升，再替我家嘅東曉呢一件事作主。睇呢封信嘅字跡都幾秀麗，我睇呢一班似女馬賊多。老闆，你咁係咩意思啊？漫天，宋客，宋當家，我大哥今晚只有辦法喺宋東升口中問出個究竟。總而言之，我哋嚴加保證，一定會揾到東曉翻嚟。當家你就姑且相信漫天一次請回。問出究竟，綁住佢把口，你點樣問出究竟啊？你以為你可以呃到我咩？你偽造呢封勒索信，你想呃邊個？我嚴家鋪嘅嚴萬禧。大哥，當家佢都只不過一時糊塗啫。我冇糊塗。既然係咁，你真係覺得宋東升係無辜，所以你同佢出頭啊？正正就係我懷疑宋東升捉咗東曉，我今晚更加要帶佢走。你係懷疑我冇本事啊，定覺得自己更有辦法啊？我自有辦法問佢究竟，但我亦都相信老闆你有能力公報私仇。放肆！我只係覺得老闆你今晚可能太過分啦。你唔好忘記，你當家嗰位係邊個捧你出嚟嘅？你都唔好忘記，我身為當家亦都係人哋嘅母親，為咗救翻東曉，如來佛祖我都唔怕得罪。而家知道東曉下落嘅人，極有可能只有宋東升一個，我斷唔可以由得佢俾人毒打致死。今晚如果啲咩得罪咗嚴老闆嘅，他日我趙玉一定會賠過不是。但無論如何，宋東升呢一個人我一定要帶走。好，既然你係咁有本事嘅，你就親身踏入祠堂神樓中庭，帶走宋東升。你哋聽住，依照太公祖訓，除咗嫁嚴家鋪可以入廟入祠，其他個女人下入嚟，無論係邊個，同我打。係嚴老闆。大哥，大家都係自己人，小梅嚟嘅啫，何必大動肝火咧？宋當家，我依然都係嗰句説話，
我哋一定會揾到東曉下落㗎。你就不如先回去無謂再生枝節啦。老闆，就當我求下你啦，你同宋東升有啲咩瓜葛都好，請你先高抬貴手，俾我問出東曉嘅下落。求老闆你先放過佢，俾我帶佢走啊！宋當家，你啱啱教曉咗我一個道理，你唔止係一個當家，你仲有一個救子心切嘅娘親。所以，如果我俾宋東升你帶走，佢會要求你放佢，嚟換取你個仔嘅安全。到時你會點做啊？怪就只怪你自己教識我。所以宋東升，我係絕對唔會俾你帶走啊！老闆，漫天，你同我送當家翻屋企，要送到門口。老闆，我求下你啊！宋當家，你令大家太難做啦，送你走先啦。同我解佢個口！司馬超之心，就連宋當家都知道你為人，真係可笑。既然仲有氣力嘅，跟我講一次，宋東曉係你捉走嘅，幕後嘅主腦除咗你之外，仲有宋東陽。你捉我翻嚟，就係想我指證宋東陽，根本就唔係想去救人，想屈打成招，借咗我把口，指證宋東陽，鏟除你嚴家眼中釘啊嘛！既然你明白呢一個道理，你亦都應該好清楚點樣先至唔使受咁多皮肉之苦。好，我講，宋東曉唔係我捉㗎，你唔使指嘢，叫我指證宋東陽，你妄想！你放心，依家係丑時，仲有大把時間，我亦都唔想你咁快承認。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弱勢與情流。